係喎，呢個濕疹都可以解決到問題。係啦。嗱，漏咗講添，呢一個控糖控三高減脂益生菌咧，濕疹嘅問題都可以解決。點解會有濕疹咧？就係你身體入邊咧好多壞菌，你嘅好菌唔夠壞菌去打，而導致到濕疹嘅發生。咁你濕疹去睇醫生，最多俾你搽類固醇。咁呢一個咧食完之後咧，好菌多咗，去打低一啲壞菌。濕疹咧係可以幫你咧做一個咧治療嘅呢一個係做一個叫做舒緩嘅 ，O 唔 OK？係。嗱呢個亦都有好多朋友仔證實㗎呢個，啱啊，都有好多嘅好評。如果你哋有跟開我哋直播有睇開嘅話咧，都有好多嘅好評㗎啦。係空肚食，如果咧你咧本身早上可能又食緊啲西藥啊嗰啲咧，咁我會建議你咧係可以咧隔開2個鐘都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基本上空肚食係最好，因為吸收率最好。冇錯。嗱，今日關鍵就係 B 啊，價錢都一樣㗎啦，189蚊一盒啦，3盒以上每盒179，6盒以上最平169蚊。當你買6盒一樣啦，會同款送多1盒俾你，所以咧今日嘅價錢只需要140幾蚊一盒㗎啫。咁咧每日食一條咧，其實佢食到1個月，所以佢份量係足量㗎。平時呢啲生菌咧，你通常咧係半個月，係啦，食到半個月。我哋今日呢個係食到1個月嘅。嗱，咁咧今日咧我主打咧，我係介紹咗2隻生菌俾大家先。咁但係因為頭先咧我哋咪講599包郵嘅，咁所以咧嗱我而家輕輕咧開埋其他嗰幾款嘅心跳文嘅曲俾大家，但係我唔介紹住。如果你想運包郵而你又知道嗰樣係咩產品，你可以直接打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睇下我呢幾日咧邊一日有時間，再唔係咧我翻香港同大家介紹都得嘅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諗，老闆。嗱，咁我哋有骨丸係啦，咁如果咧你咧今日咧係啦，可能腳仔啊、關節啊、勞損啊、長期企、長期行路、長期坐嘅、長期做同一隻動作嘅、媽媽手、主婦手嘅，全部呢一個可以幫助大家做修復嘅，入邊有維生素 C 同埋 MSM 咧係美國啊嚇，係啦，講到明呢一個嘅成分咧係有消炎嘅功效嘅 ，OK。濕疹我會建議每日你可以早晚各食一條。係啦，早晚各食一條 ，OK， 係啦，嗱咁，但係如果你夜晚食咗呢一個嘅話咧，咁你就唔需要啦，你就早上食呢個，夜晚食呢個咯。好啦，咁呢個骨丸咧就係乜嘢咧？係啦，又係每日食2粒嘅啫。係啦，嗱，我哋都呢度有個教學俾大家嘅。嗱，骨丸咧就係每日1次，每次2粒，配合溫水呢一度。係啦，骨丸。咁骨丸咧就係如果你今日咧有一啲組織嘅問題啊，係啦，如果你平時有食開葡萄糖胺，你可以去體驗一下呢一個會唔會幫到大家啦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美國嘅專利啦，臨床實證咧係有助幫你咧改善一個咧係啦做乜嘢關節嘅健康，係啦，咁同埋咧呢一個咧係可以咧就係做得到咧就係舒緩關節嘅不適啦，提升我哋嘅活動能力嘅 ，OK。好。嗱呢一個，好啦，咁今日咧係啦，仲入有維他命 D 啊嚇，所以咧可以幫助埋咧又促進啦呢一個鈣嘅吸收。平時要飲奶嘅嘛鈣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咧都係幫助你吸收埋鈣嘅，可以咧幫助你即係唔使話一定要曬太陽先吸到鈣咯。咁呢一個咧長者唔係好多人會去曬太陽。咁如果咧小朋友空肚食嘅話咧，返學驚佢去洗手間。嗱我應該咁樣講，如果咧小朋友啊，我會建議咧，你可以俾佢試下咧夜晚食。或者放學臨瞓食完咧，我相信咧佢會咧第2朝起身就去噶啦，係啦，或者咧如果咧你頭1-2日咧即係第一次食嘅話，你驚小朋友個反應好大咧，你可以咧星期5晚開始俾佢食。係啦，星期5晚俾佢食星期5、星期6、星期日咁樣體驗咗呢幾日咧，睇下佢 O 唔 OK 先。因為咧，其實你問我佢會唔會即刻射咧？佢唔係射嘅，但係佢會令到你想去嘅。嗱，咁我老實返學，我又唔知學校嚴唔嚴啊，或者會唔會可以經常俾你去洗手間啊嚇？咁可能你等到小息噶嘛。咁我會建議你可以俾夜晚試咗先。同埋咧，佢最好係屙出嚟嘅便便咧係一條靚㗎，佢唔係射，唔係爛㗎，一條非常之長嘅俾人。只不過咧，我本人咧，因為我腸道比較敏感，所以頭先咧佢叫我食咧，我就話我唔食啦，因為我今朝已經食咗，但係前提我食咗啦嘛，我再食我就驚太 over 啦 ，OK， 係啦，同埋因為我要搭成2個鐘車，我就費事冇即刻食咧，就因為我啱啱食完呢個，再食嗰個，佢再食又太多啦，係啦，嗱，其實咧我話俾大家最理想嘅食法就係早上食呢個，晚上食呢一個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有失眠嘅問題，或者你係想咩咧睡眠質素好啲，你帶我食呢，你睇下佢眼瞓啦已經，嗱，佢食完呢個而家眼瞓啦，我話俾你睇係真㗎。係真係會眼瞓嘅，所以我頭先同佢講你仲食，我寧願食呢個㗎，我俾你聽，真係㗎。但係呢一個係可以幫助咧啲人舒緩情緒啦，同埋可以幫助咧就會唔鬧交啊，減低呢個壓力咯。追啦，司機追啦，我哋快啲啦。係啦，嗱咁呢一個 MSM 啊，係啦，買6送1，今日關鍵字係 C， 今日關鍵字係 C， 我哋呢度就係做過標好冇？係啦。你呢個俾我人嚟㗎。MSM。好。嗱
MSA 咧咁不如咁樣啦，老闆咁樣啦，我哋直擺上網啦，因為始終我冇介紹，我又唔想咁樣口舉，好冇？我哋所有 D2 Care 嘅嗰個叫做我哋嘅 Yes Labo 嘅 D2 Care 嗰啲嘅supplement，全部我哋擺上係啦，我哋嘅網站俾大家收單包郵，好冇？如果要詳盡介紹嘅，我睇下呢幾日邊一日有時間再講，好冇？翻香港我哋再詳。因為我哋咧陣間真係要搭兩個幾鐘，我哋呢度5點幾啦，我驚陣間塞車。韓國好誇張喎，一放工我同你講，1個鐘頭車程塞咗2個半鐘。係一放工，全部人都係跑，我覺得哇！使唔使跑啊？佢哋咧係趕住咧做最早嗰個走嗰個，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一遲咗走咧，一塞車咧塞幾個鐘啊！係啊！你半日嘅時間就喺個公路上邊，係啦。OK， 有一次咧，我哋去北韓嘅邊境塞咗5個鐘，哇！嗰次真係不得了啊！嗱，所以大家嗱，我哋而家講住要去今晚做棉被嗰度啊，所以大家呢一個。如果要詳盡介紹嘅，你可以之後等我哋再揾一日做直播介紹啦。如果唔使你有食開嘅，今日一個限時優惠買6送1啊，全部。咁你自己喺網站度撳都可以嘅，同時都可以 send 條 link 出嚟啦，放翻晒出嚟係啦。咁我哋自己我哋有介紹過嘅產品加埋 Yes Labo 嘅 supplement， 買6送1嗰啲。冇錯。OK， 咁今場係599包郵啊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呢一步咧嚟到呢度先嚟睇啦，都唔想阻大家太多時間，同埋因為我哋都真係要出發啦。冇錯。咁嗱，今晚我哋嘅被被嗱呢個咧係講緊乜嘢咧？工廠直出源頭靚價，有興趣嘅朋友仔呢一間未介紹過，但我想講佢啲被啊個樣咧係超級高質。冇錯。大佬拍心口推薦嘅。係，大佬真係。係啦，拍心口推薦嘅 ，OK。係啊，唔好玩佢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嗱，蝦片記得要落單。大佬話，如果你蝦片記得要落單 ，BTS 嘅麵麵記得落單 ，Yes Labo 嘅記得落單，知唔知道？係，大佬話，仲有頭先啲襪啊，一生人未冚過一張舒服嘅被。哇！留意今晚。不得了，不得了。嗱，因為我哋都要搭車過，我諗你預唔好太早啦，可能香港時間都起碼9點零鐘啊，盡早啦。入 WhatsApp 群組，我哋而家個司機叫揸快啲，叫揸快啲。係啦，但係安全緊要喎。係冇錯。靚仔緊要。因為你遲咗半個鐘，有機會塞多2個鐘。哦。所以我哋。OK，好。OK，拜拜。多謝晒，拜拜。